人煲冬瓜，我哋又係煲冬瓜，咁睇下大家嘅冬瓜會唔會煲到好似我咁，材料少少，功效強大，又個色水都會唔同啦，超級好飲，唔係講笑。試過食譜覺得好飲，記得留言話我聽。叻仔係冇呃過大家嘅，記得煲嚟飲啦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嗱，今集我哋咧又係時候煲翻啲夏天嘅去濕嘅湯水。咁啊，夏天嚟講咧，冬瓜就一啲都唔少得啦。好多網友都話夏天日日都煲冬瓜就啱噶啦，因為佢有清熱利水、去濕嗰個效果。咁至於去濕嚟講咧，我今次咧就特登買咗一個叫冬瓜味啦，因為貪佢咩咧，個皮咧會多一啲。因為咧冬瓜皮係一個好去濕嘅來源，同埋咧就係呢啲冬瓜子啦。嗱，咁我哋呢一款湯咧，除咗可以去濕之外咧，仲可以有啲健脾胃啊，仲有一啲叫做五子毛桃呢個配搭咧係會少啲，但係咧我哋個份量個比重咧都會輕翻少少。咁呢款湯咧就啱晒夏天，要嚟去濕利水、健脾之外咧，仲會特別之清甜滋陰嘅。咁我哋做咗嘢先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咁首先選材方面，我哋呢件肉非常之咁緊要㗎。呢個係豬尾骨個頭啊，即係又唔係尾骨，係尾骨線前面嗰一節。咁煲出嚟咧會更加之甜嘅，所以我哋第一步咧，我哋出咗水先。咁由於咧佢啲骨咧都比較係會有多一啲啦，幾時都話啦，逢係骨多嘅嘢咧，我哋都要去由0至100咁出水，咁佢先會更加之係乾淨企理，冇咁濁咯。咁一邊出水嘅時候咧，一邊我哋就睇下呢啲五子毛桃咯喎。嗱，咁有咩好睇咧？首先我哋咧就要講咗佢浸嘅時間啦。浸嘅時間浸佢半個鐘，我成日都會煲佢嘅，因為咧對於長老嚟講咧，佢有啲舒筋活絡到嘅效果啊。咁究竟佢有啲咩效果咧？其實人哋啲包裝咧仲有啲鎮咳祛痰啊、益菌抗炎嘅效果，所以咧得閒咧都飲下佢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5蚊一紮咁樣樣。咁我哋買到翻嚟嘅時候咧，拆繩養開佢。咁去浸，咁樣咧你出味啊、洗咧都會比較乾淨企理啲嘅。嗱，你見到咧，佢會比較濁，同埋咧呢啲咧會比較係叫做鮮色一啲，冇咁多泥塵嘅。所以咧個加工上面咧，大家都唔清楚佢點樣加工啊嘛，所以浸耐啲咧會有着數啲、安全啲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倒咗呢啲水先。呢個步驟咧，如果你想煲得好飲咧，一定要咁做，就係要將佢輕輕叫出一出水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買翻個安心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擺埋一邊先啦。順住個勢，我哋又切埋呢件冬瓜啦。咁呢一件冬瓜咧，大概真係有2斤重咁上下，差唔多2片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就唔需要用咁多嘅，我大概用半塊就 OK 噶啦。跟住我哋就跟翻自己手型啦，因為皮呢一邊咧就比較難切一啲嘅，大家小心睇住切親手啦。咁記住咧，我哋啲皮都盡可能留翻晒佢，因為咧呢啲就係去濕嘅好嘢嚟噶啦。咁我哋自己中意點樣切咩 size， 切4方形又好，切長方形亦得啦。咁記住我哋啲核咧全部留翻晒佢就 OK 啦，因為呢啲就係最去濕嘅嘢嚟噶啦。至於另外呢一半件咧，我就會留翻佢嘅，咁我就淨係攞翻嗰啲囊，因為咧我哋煮嘢食咧一般咧都會去咗啲皮同埋囊嘅，而囊咧最適合咧都係用嚟煲湯，唔係咁適合用嚟食啊。咁隔咗啲污糟嘢之後咧，最好就揾翻個暖水去沖一沖嗰啲肥油啊、雜質咁，咁你啲湯啊、啲肥油咧，先至唔會話黐住啲肉咁樣咯。跟手咧，我哋準備好晒啲肉啊嗰啲嘢咧，已經可以煲得噶啦。咁我哋一如既往啦，嗱，同埋溫馨提示，呢次咧個水量咧，我哋俾翻少少先。咁我哋個煲咧，未必人人都咁大個，而嗰啲豆咧都會比較多啲，容易受水同埋牙渣啲嘅。咁我啲冬瓜倒埋落去啦。你見到呢個5公升煲咧，已經係去到8-9成滿嘅啦，所以大家要欣一欣咯。五子毛桃啦，落埋落去。咁你就會見到咧，真係非常之牙渣嘅啲毛桃，所以有心機啲記得剪咗啲毛桃就會好煲啲。最後我哋就講埋呢啲去濕豆系列啦。咁呢一個咧叫做扁豆啦。咁扁豆咧其實好得意嘅，我哋浸嘅時間咧一樣係浸半個鐘頭啊，1個鐘頭左右。扁豆咧唔想太涼嘅話，建議大家買一啲炒過嘅扁豆，咁就會好啲。嗱，我哋浸到咧起碼要咁樣搣得開啊，發脹咗先 OK 嘅。呢啲去濕豆啦、赤小豆、扁豆就一定係孖寶嚟嘅。咁你分開嚟買都 OK， 我呢啲就係分開嚟買嘅，攞啲水平咧會靚啲。咁呢一個咧好得意，呢個咧
咧就係叫做磁實啦。咁磁實介紹翻俾大家咧，因為唔係人人都知嘅。咁大家就咁望埋去咧，覺唔覺得有啲咩分別啊？冇乜分別咯，浸完水。咁其實真身係咁樣嘅。咁呢啲咧叫做炒熟咗嘅熟磁實啦。咁好處亦都係冇咁寒。又有個名叫水中人參啦，又係以為健脾祛濕啊、固腎力精咁樣嘅嘢，所以係好夾呢一款湯嘅。不過呢啲就叫熟品咯，買嘅時候會貴少少，同埋個好處係襟擺啲，冇咁容易會發毛啊咁樣。冬瓜必備嘅就係生熟薏米啦，浸翻個時間咧長少少就 OK 啦。最後我仲會加呢啲好嘢嘅，咁啊冬瓜好夾呢一個瑤柱，咁瑤柱咧真係有咪落，冇咪唔落咯。咁呢啲咧係一啲好平價嘅瑤柱仔，又未去到一啲瑤柱酸咯，咁你會增強一啲滋陰嘅效果，同埋佢嘅屬性平和啲，咁你飲起上嚟咧又多一分嘅鮮甜嘅味道。所以呢款湯咧，冬瓜湯嚟講咧，都算係一個極品嘅家常湯嚟嘅，功效好又好飲啊嘛。咁我哋就一次過加晒落去，咁水滾氣計數，我哋煲90分鐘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你想啲肉咧更加之好食嘅話咧，不妨咧就煲佢短啲時間，煲9個字都 OK 嘅。不過咧嗰啲唔知無圖啊嗰啲咧就會冇咁出味啦。我嚟煲90分鐘啦。咁溫馨提示咧，如果你想煲呢款湯更加之好飲嘅話，記得頭15分鐘咧，俾翻個大火去逼一逼啲骨頭啊啲味道出嚟，咁你碗湯先會更加之好飲噶。好啦，90分鐘之後即刻嚟揭曉啦！哇，呢款湯真係不得了啦！熄咗個火佢先，我聞都聞到好香好香啊！大家一齊睇下啲湯色，靚到不得了喎！我嚟滗出嚟睇下。哇！嗱，呢啲就係有骨同埋冇骨嘅分別咯。你啲選材一唔同咗，格局咧都會唔同咗。咁啊，雖然會有少少油光啦，但係咧佢都非常之咁吸引啊！個湯色真係又有冬瓜食啦，夠晒去濕啦。咁我哋仲可以咧食翻我哋頭先啱加落啲瑤柱，咁就真係非常之咁正啦。試翻啖先喎。哇！真係鹽都唔使落，好好飲，好難用筆墨咁形容啊！咁啊，大家有機會試下呢一款又去濕啊、又清熱啊、又舒筋嘅一個夏天嘅湯水，其實4季都啱用嘅，最緊要買齊材料就 OK 啦。咁啊，如果喜歡食譜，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、Super Chat 加入成為頻道嘅會員，咁就可以直接贊助咗小弟，持續創作更加多嘅美食啦、靚湯啦俾大家噶啦。咁啊，先多謝大家支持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呢一個配搭啊，真係好飲到你唔信㗎！快啲煲嚟飲啦！